好啊，小迪老師。Hello Hello。係啊，今日咧要講俾你聽先啊。除咗我哋今日在座咁多嘅朋友仔之外咧，嗰邊咧我哋有網上直播嘅朋友啊，咁要同佢打聲招呼。Hello，睇緊直播嘅大家好，我係小迪，多謝大家嚟到現場支持，同埋嚟聽呢個 CSL 嘅講解。今日咧有推薦3款嘅新機俾大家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咧仔細聽下呢3部新機嘅內容啦。咁係咯，希望大家都會多多支持。好，多謝晒小迪老師俾支持你。好嗱，咁不如咁啦，我就唔阻大家咁多時間啦，我將個時間交俾阿 Janice 同埋小迪老師，好嘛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三星陳物珠，我叫 Janice。咁我今日就同大家介紹翻3部全新三星摺疊手機。咁分別有我哋 Galaxy C Fold 8 Ultra 大摺，仲有我哋 Galaxy C Fold 8中摺，仲有 Galaxy C Flip 8細摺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之前，不如問下小迪，佢中意邊部手機好啦？我嘅話咧，我係中意 Fold 8嘅，咁咧點解咧？因為佢個 size 啦，非常之特別啦，再加上咧，我覺得佢好方便，就係佢有好多嘅唔同功能啊，例如可以有你可以同時做3樣唔同嘅嘢啦，仲有我覺得佢嘅影相畫質等等都非常之好嘅。咁多謝小迪嘅分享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開始介紹我哋嘅特點咯喎。好，咁第一部啦，咁我哋就介紹 C Fold 8 Ultra 大摺。咁啱大摺係小迪啱啱所講最中意嗰部機啦。好，你會見到咧，今年嘅設計方面啦，佢個價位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不如我哋一齊同小迪試下，我哋合埋部機。好。咁咧，今年嘅價位啦，做得非常之順暢，然後做咗一個易於展開嘅設計，然後我哋由小迪一齊打開部機。你會見到其實我哋打開部機嘅時候係非常之順暢嘅。好，而喺鏡頭方面啦，咁問下小迪佢中唔中意影相啊？平時？作為女仔啦，我相信都係大家都會好中意影相嘅。咁對畫質啦，或者係呢個像素等等，都係會有啲要求嘅。咁見你有追求就非常之好啦。咁今年我哋嘅 C Fold 8 Ultra 喺個鏡頭嘅方面啦，咁我哋廣角嘅係用咗2億像素嘅，咁啱晒小迪去影相啦。同埋我哋嘅超廣嘅用咗5000萬像素。遠攝嘅就用咗1000萬像素嘅，咁平時係啦，見到小迪同大家影相啦，咁平時一陣間如果小迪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平時用呢部手機去影相啦，或者一齊自拍都冇問題嘅。好，而喺個電量方面，咁我哋今年嘅大摺就用咗5000毫安時。咁平時我想問啦，小迪啦，你平時多唔多叉電？你話手機係我每日咧都一定可能叉個2-3次嘅，因為我係嗰啲機不離手嘅人，咁我諗都係要少少沉迷於呢個網絡世界。咁我相信咧，可能我在座各位啦都好中意玩手機嘅，或者係有啲遊戲啊，都對呢一個電量係會有要求嘅。係啦，咁今年我哋嘅電量用咗5000毫安時啦，30分鐘就可以叉到65分鐘，65%。好，而喺下一個方面啦，咁我哋今年嘅大螢幕就用咗3000nit。係啦，咁如果喺戶外嘅情況，即係用我哋部手機嘅時候，咁其實個螢幕都非常之光亮嘅。係啦，咁啱啱小迪都應該 show 俾大家睇，個螢幕係非常之光亮啦。好，咁問一問小迪一個問題。咁平時你啱啱又話中意影相，咁平時你會唔會拍片為多啊？其實拍片都會嘅，咁你睇落可能 IG 上面啦，成日都會拍一啲跳舞嘅片啊，或者係我相信練習，即係好似平時練舞咁樣，我都好需要去睇片嘅。
係咁，平時啱啱同小迪都有 chat chat 過啦，咁其實佢都有做開呢個嘅啦啦隊跳舞，係咪？係嘅。咁其實我哋如果粉絲們如果中意小迪嘅影片嘅時候，咁你哋拍完個影片，咁其實可以用我哋 My Fan Cam 嘅功能。咁中文名就叫做我的飯拍。你會見到，如果喺個影片嘅時候，你會呈現咗唔同嘅相框。咁如果你想揀選你中意嘅偶像，例如小迪，咁個影片呈現出嚟嘅效果就係，你會見到成個影片小迪就會放咗喺中間度。咁你又唔需要嘥時間去剪片啊，或者嘥時間去裁剪，咁會直接一個掣就可以影住小迪喺中心位置啦，非常之好啊！呢個功能係思維偶包啊！好，咁而喺另外一個方面啦，咁啱啱小迪都有分享過，佢中意有個功能就叫做多功能處理。咁我哋大節嘅時候，咁其實我哋可以打開部機，咁同時間開3個視窗，咁同時間可以處理一邊睇片啦，或者一邊睇小迪嘅片啦。咁一邊可能可以上下 WhatsApp 啊，或者一啲開啲 notes 或者開啲 AI 嘅程式，咁可以同時間去處理嘅。好，而喺個處理器，咁我哋今年咧用得非常之好啊！呢粒 CPU，咁我哋3部機都用緊 Snapdragon 822 Gen 5 for Galaxy。咁呢個 CPU 嘅特點就係我哋平時用 AI 嘅時候運算係非常之出色嘅。好，然後我哋今年除咗大節之外啦，咁我哋有全新推出嘅 C4X。咁我哋問下小迪意見好冇啊？呢部手機，你覺得呢部手機點啊？我覺得呢部手機佢比起啱啱嗰部咧更加好拎啊！即係好似我啦，雖然我隻手已經係好大，但係啱啱攞嗰部咧係有少少嘅難度嘅。嗱呢一部咧就啱啱好，而且我覺得佢嘅 size 好似有少少熟口面喎，係咩 size 嚟嘅呢個？呢個係用咗，你見佢打字其實係一次電子書，好似一本電子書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咁其實係一個便合埋就好似一個 passport 或者銀包仔。見唔見到其實小迪就手一掌包辦。咁你首先啦，我哋可以簡單去介紹下我哋嘅熒幕啊。咁你會見到個外熒幕，咁我哋由小迪冚埋部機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哋外熒幕啦，咁係一個 screen 嘅，係啦，反轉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呢邊一個外熒幕就10:16。你會見到其實呢個外熒幕可以上網啊、WhatsApp 啊，或者你哋平時用開手機個應用程式界面一模一樣嘅。咁然後咧，咁我哋邀請小迪去打開部手機。咁打開嘅時候就係4:3嘅比例啦。你會見到其實4:3打橫嘅時候，其實呈現到啲咩咧？呈現到嘅睇片嘅時候會更加之有個體驗感，即係叫做電影院嘅體驗感，即係你睇片嘅時候會睇得更加之高級，睇得之流暢啊！好，然後啦，咁啱啱就小迪都有分享啦，我話呢個 size 好似本電子書，平時有冇睇開書啊？平時都中意睇啲漫畫嘅，咁電子書咧，我覺得呢一個 size 都會睇得好舒服嘅。咁平時小迪中意睇開漫畫啦，咁又想帶啲便攜性細部可以帶出去嘅時候，咁其實呢部 C4X 咁好適合小迪喎。都好適合大家可能帶啲寫真咯，嗰啲係嘛？你咪睇開呢啲嘢啊，你哋。咁呢啲書就有㗎啦，你哋買咗咧就可以帶出門口啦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期待下小迪出電子版。好，咁啱啱所講啦，我哋嘅中節都有個叫做多重視窗嘅功能，但係今次我哋多重視窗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其實我哋可以做到3個界面打直，咁大家可以想象下，你可以中間擺小迪嘅樣，擺小迪嘅書，然後隔離擺 notes，然後隔離就擺個 WhatsApp，咁你可以同朋友仔一齊傾下偈啊，然後睇下小迪個樣啦，或者 drop notes 都冇問題嘅。好，一樣啦，咁我哋今年嘅外熒幕 C4X，咁其實都用咗5000nit嘅。好，充電方面啦，咁用咗4800毫安時，咁佢都支持換到超有快叉充電45W嘅。好，然後除咗大節
中摺，咁其實係仲有部細摺嘅喎。不如我哋由小弟形容下呢部機，你嘅感覺係點樣啊？呢一個就好似以前細個嗰啲摺疊機咁樣喎，但係咧佢個 mon 咧又係呢度非常之流暢啦，同埋又係一手可以操控嘅。係啦，咁一樣啦，呢部手機係非常之嬌小玲瓏，非常之細個，好似個化妝盒咁。好啦，小弟啦，小弟，你平時有冇啲好細嘅細袋咧？其實有嘅，咁可能手機啊太大部咧，我都係攞喺手上面。咁呢一個咧擺喺可能褲袋啦，或者係啲細嘅女仔嘅袋入邊咧都啱啱好。咁女仔方面啦，咁女仔放喺個小費啦，咁係非常之方便出門口去攜帶嘅。好，咁我哋去簡單去講下個產品嘅概念啦。你會見到其實內螢幕係用咗6.9，外螢幕就係用咗4.1。咁一樣啦，我哋 CPU 都係用咗 Snapdragon 82。